Hello，嗱，我哋而家咧身處呢個深圳，又帶大家去食嘢喎。喂，咪住先，後面咁多花唔係花市嚟啊嘛？喂，喂，臨老入花叢啊嘛。咁你入啫，你入關我事。我送你入啊！嗱，咁啊好啦，而家我哋身處嘅位置喺邊度咧？就係華強北。咁啊，呢間火鍋店咧就好出名嘅。我記得之前咧係排隊食，排好耐都食唔到。今日經過見到唔使排隊，我終於有得試啦。知點解啊？點解啊？而家差唔多10點啦，過晒食飯時間啦，所以先冇人排隊啊。宵夜啊嘛，可以宵夜打邊爐嘅咩？搭火鍋係啊，好多人宵夜打邊爐㗎，試下啦。行啦，係啊，重慶火鍋。行啦，行啦，行啦。咁呢度行入去咧，我覺得個環境幾過癮嘅，有少少好似咧古色古香嗰啲香港大排檔嗰啲設計咁樣嘅。嗱，唔信大家入嚟睇下啲摺凳就知道㗎。不過呢啲咧就唔係周星馳食神嗰啲摺凳，呢啲係高級摺凳嚟嘅，係有個 iPad 嘅。呢啲唔係10大武器之一啊！好耐冇見過啊！唔係，其實佢都可以當武器嘅摺埋，你係咪想試下？我唔想啊！誒，你好，你好，兩位兩位啊，兩位的話，兩位這邊這個。好。咁而家坐低咗啦，店員話可以數碼點餐，咁我覺得佢呢張台咧幾有特色㗎。嗱，佢好似黐咗一啲磚喺度咁樣啊，咁有少少似咩咧？似幾十年前啦，嗰啲年代啦，啲人咪好中意咧用呢啲材料咧嚟到整灶頭嘅屋企，個廚房係嗰種格局嚟㗎。咁我而家數碼點餐，睇下有啲咩食。啊，咁啊，店員仲攞埋個圍裙俾我哋喎，幾好啊！好，謝謝。服務都唔錯，好貼心喎，好貼心喎。知道我哋着白色衫。誒，係啊，白色衫會唔會轉咗黃色衫，跟住又轉咗綠色衫嘅咧？啊，3個蔬菜啦，就要一個萵筍片，萵筍頭，萵筍頭，豆芽，豆芽，還有一個，還有一個土豆片。好的，稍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好，咁而家就揀咗啦。我哋兩個咧就買咗一個山野尋鮮套餐。你係山嘢。係啊，嘅山入邊嗰啲野味啊，講緊，諗多咗阿西。咁啊，講下啦。頭先我哋入門口啦，見到出邊好多花嘅。唔好以為佢淨係裝飾咁簡單啊！我懷疑嗰啲花咧可以攞埋嚟食用㗎，因為佢呢度咧有一啱花茶。咁當你坐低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攞個呢個好有古典風嘅茶壺啦、茶杯啦，咁俾你撥下咁嚟飲㗎。咁打開佢咧，你會見到入面好多料㗎喎。嗱，有啲菊花啦，有杞子啦，跟住有呢個就係香片嗰隻茶葉啊。係啊，呢個茉莉花冇錯，茉莉花。咁啊，至於綠色嗰啲咧，好有可能係桑葉啊。因為桑葉茶好有益㗎嘛。咁佢就話飲一個花茶嚟到清熱解毒嘅，因為我哋食呢個火鍋咧都會辣啊嘛。咁啲紅油啊嗰啲好熱氣㗎嘛，咁我哋要解下毒㗎嘛。喂，咁但係你肯定係出邊嗰啲花嚟食用嘅？個菊花似係嗱，佢係凋謝咗，所以唔好嘥，攞埋佢入嚟。係啊，喂，如果係咁嘅話，我唔係好敢飲喎。唔會，人哋洗乾淨㗎嘛。出邊咁多塵，我有啲驚喎。咁會同你洗塵㗎嘛。嗱，飲呢個茶咧，唔可以就咁飲嘅，打開個蓋，一定要攞個蓋咧撥一下兩下。哇！頓時之間覺得自己好有詩情畫意喺度食呢個火鍋。好啦，而家個鍋底就嚟咗啦。咁啊，鍋底咧佢係4格拼埋一齊嘅。咁咧，我哋睇團購嘅時候咧，咁啊有一個名堂，我哋唔知係乜嘢。咁啊，首先呢個就係嗰個紅鍋啦，紅鍋好簡單啦，有好多辣椒啊咁樣啦。咁呢個就牛骨啦，呢個係清水啦。仲有一個名堂咧叫燕春，燕春嘅嗰個唔知係咪讀春字咧？有啲似個春字嘅，大家睇下啊。燕春咁好得意嘅，聞落去咧就有少少酸嘅感覺。咁我覺得似乜嘢咧？係似我去貴州啊食嗰啲酸辣鍋底啊，即係佢唔止辣，佢都紅色噶嘛，見到啲油，咁佢加埋個酸嘅嗰啲酸辣鍋底嚟嘅，咁應該係好開胃嘅呢個。咁其他我哋點嘅嘢啦，都到咗啦。呢個咧就係手切嘅吊龍啦，呢個就係手切嘅雪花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黑松露牛肉，呢個係黑松露和牛丸，但係其實佢係和牛丸嚟嘅，因為佢唔係話一粒粒丸咁樣㗎。咁我哋今日就食呢個全牛煙。
咁好啦，說時遲那時快，喺我哋打好醬料嘅時候咧，發現身後原來咧啲蔬菜已經到咗啦。咁有萵筍啦、薯仔啦，同埋呢個芽菜。咁我哋暫且擺低啲生嘢，唔好理佢住啦。咁啊試下呢啲肉先啦。呢個就係嗰個雪花，咁但係佢個雪花咧唔係話好多嘅，咁啊少少啦。啊，我試下個酸湯，呢個酸湯聞落去又好開胃。咁啊燙一燙。阿西我知道咧，隔離個清水有咩用？即係俾佢解辣係咪？梗唔係啦，係俾你冇水嘅時候，直接喺度加水嘅。唔怪之係個清水啦咁。因為有幾樣嘢咧，你唔會專登去落個清水噶嘛。我哋都係為咗食辣而嚟噶嘛，點解要食辣先過癮啦？咁而家呢塊雪花牛肉咧，淥完出嚟其實都幾淺色嘅。咁啊試下佢啦，我咩都唔點，試下個湯。哇！好怪，怪喺邊？個湯底好怪。啊！佢有番茄味啊！我係食唔到番茄湯㗎。佢有檸檬，個檸檬味好夠啊，好香檸檬味。但係因為佢有番茄，我麻麻地呢個酸湯係有啲番茄。試下個辣先。嗱，呢個就係嗰個吊龍。其實我覺得如果咧你食吊龍啊，食牛肉呢啲咧，喺嗰啲潮汕牛肉店食咧，嗰啲牛肉的而且確係會靚啲嘅，佢哋會食得講究啲嘅，但係就冇呢種鍋底咁樣咧，有咁刺激咯。因為你係食辣，你唔係主要食嗰個食物嘅質素啊嘛，係食佢個湯底嘅調味啊嘛。喂，如果呢啲四川火鍋啊，本身其實你如果點辣嘅話，其實新鮮個味都已經冇晒㗎啦。係啊，如果你話食材嘅新鮮，其實都冇乜用嘅，我覺得。係咁啊點晒雪藏嘢好唔好啊？咁啊冇，咁啊冇。唔該，我要啲雪藏嘅牛肉啊，唔要手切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個牛肉咧吊龍啊，咁又淥完啦，咁啊熟咗啦，咁啊咩都唔點試下啦。哇！哇！有口即辣喎。辣唔辣呢個？呢個辣啊！不過好在，雖然頭先個花炒咁，但係我都係唔爭氣咁樣點開支汽水解一解辣，真係辣啊呢個！嗱，其實頭先菜嚟嘅時候咧，我第一眼 catch 到我眼球咧，其實就係呢一碟嘅黑松露咩啊？黑松露牛肉啊，係啦。咁咧，我而家試一試佢啦，因為頭先蛋少兩個啊嘛。有啲論盡喎。點啊？識唔識用筷子啊？有啲論盡喎。好，嗱頭先你話湯啊嘛，我試一試個，都試一試個辣啊。大概數8秒應該差唔多啦，佢咁播。我見啲色澤應該就未得，好啦，落多兩下先。養多兩樣。係啦，落多兩下先。唔係真係啊！食完真係生嘢啊你。咁啊啱咯，切合翻今日個主題啦。我試一試啦。係咪辣得好過癮咧？嗱，我本身其實嗱，我唔知我叫唔叫食得辣啦，但係其實我咁食落去咧，我覺得唔係好辣啫喎，係我條脷有問題定係咩問題咧？我真係覺得唔算特別好辣喎。你係咪條脷用得多啲脷胎冇晒啊？定係啲脷得太厚啊？我而家呢點解啲脷胎翻嚟未啊？唔係喎，真係唔辣喎。即係對而家呢個味對於我嚟講咧，其實係少辣咯。因為我自己我真係食唔到有咩辣味喎。但係頭先食落去真係好辣嘅。係啊，我食辣㗎。死啦！係咪要睇一睇醫生咧？不過唔緊要，就算辣都唔緊要。頭先咧，因為我另外嗌咗個檸檬茶，呢個係叫做青瓜檸檬茶。咁頭先我飲咗2啖咧，哇，好大杯喎！係嗱，你拉近少少。嗱，哇，面頭係鋪滿青瓜唔㗎。止啊！原來佢入邊係有青瓜㗎。係喎，有青瓜碎喎。頭先我飲咗2啖咧，其實我感覺係幾得意嘅。佢係比一般譬如我哋翻到嚟內地咧，咪好中意飲嗰啲咩鴨屎香檸檬茶嘅。佢係呢個味咧，係比嗰個味
淡，而且係我飲落去好 fresh 啊！咁頭先，好似咧你食完嘢跟住有啲花喺度嗰啲咁樣，頭先我飲咗第一啖咧，我就好似有啲花上面喺度綻放咁樣啦。你咪冚親個頭啫。應該唔關事，應該唔關事。所以呢個15個幾，我覺得值得嗌嘅 ，OK 嘅呢個係。嗱，而家呢個咧叫黑松露和牛丸啊，咁啊擺低張紙先。嗱，其實一劈肉餅嚟㗎。咁啊，既然佢話到黑松露，咁啊加啲黑松露，梗係唔好咁重味啦，唔好食辣啦。咁我哋落去呢個牛骨湯啊，不如啊，咁我將啲牛肉丸擺落去個牛骨湯嗰度。其實咧呢個時候咧，隔離服務員見到我落嘅時候，佢係想過嚟幫手嘅。不過咧一個眼神，佢就知道我咧喺度拒絕緊佢嘅好意。所以就冇過到嚟啦。喂，其實呢個動作你知道我諗緊乜嘢？諗緊咩啊？我諗起火雞姐啊！火雞又關我事，火雞姐。我突然間好想諗起火雞姐。啊！因為你一講牛丸我就諗起火雞姐㗎啦。即係黑松露同黑松露我做，牛丸你做，溝埋一齊做黑松露牛丸一笨。不過呢個咧應該要煮一煮啊！我諗你擺落去之後應該要煮一煮先好食。其實佢個感覺咧有少少似我哋食嗰啲漢堡扒㗎，係啊，只不過係加咗黑松露嘅漢堡扒咯。OK 啦，咁啊而家落晒去牛骨湯呢度啦，擺低呢個盤先，咁啊等一等佢，咁啊有得食啦。等嗰個咩和牛丸熟嘅時候咧，我就係咁錄其他嘢啦。咁啊越食咧，我嘴啊越麻。咁啊講下個湯底啦，其實佢呢個湯底咧食下嘅時候發現啊，佢都有少少好似預製菜咁樣嘅，但係一個唔出味嘅預製菜，因為佢個煲底下面咧有好多花椒，但係佢個麻嘅程度咧，我覺得唔係話咁麻。係啊，因為我本身我自己唔好食得麻㗎，但係我食落去咧我都食唔到個麻味。冇錯，就係辣咯。咁啊亦都講下佢個刀工啦，呢啲嘢要講㗎嘛，刀工。好似萵筍咁樣啦，其實我哋平時食開萵筍都中意係切片嘅，因為切片又快熟，咁你又唔會話煲得太耐咧。嗱，好似佢咁樣切到三角菱形咧，咁有啲位肯定會煲到好腍，有啲位可能就唔夠熟咁樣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呢個萵筍方面咧，個刀工咧，我覺得可以用切翻片就會好啲咯。嗱，咁啊薯仔就 OK 啦，都係切片啦。咁啊薯仔唔好咁辣啦，唔係我食唔到啊。嗱，咁另外咧就係嗰個呢個酸嘅湯底啦。咁啱啱阿西咧就錄咗幾串牛肉，咁啊我哋一致係認同咧呢一隻叫做現春嘅鍋底啊，都十分難食下嚇。即刻現晒春啦佢真係，真係現晒春啊！唉，咁我而家咧就熟噶啦呢嚿牛丸，咁啊試下個和牛丸啦。咁啊我而家咩都唔點，睇下係咪真係咁有呢個黑松露味先。啊，又真係幾有喎！其實頭先咧，我試過一嚿㗎啦，我食落去咧，學你話齋，其實好似食緊漢堡包嗰個漢堡扒咁樣啦，第一啖。但係多咗黑松露味啦。係，同埋佢因為佢入邊好似食嘅時候，我見到佢有啲馬蹄啊，係有少少似我哋嗰啲阿媽堆嗰啲牛肉餅。係啊！其實呢個我覺得幾好味嘅。係，即係如果你話呢度今日咁樣呢幾個咧，嗰個我自己第一個中意食嘅咧，就係一個黑松露牛肉。因為我始終我中意食牛肉咧，我中意有少少筋嘅，有少少咬口嘅，咁我覺得呢個係 OK 嘅。咁第二就係呢個餅啦，其他就自己諗啦。咁個芽菜方面咧都要講下嘅，個芽菜就唔算話好靚，不過不失啦。咁啊有啲咧都冇揀過嘅痕跡都有嘅，好似呢個咁樣啦。嗱，個鏡頭近啲睇咧，你會發現條芽菜有瑕疵嘅。佢絕對唔可以攞盤芽菜出嚟同我哋講話，我哋啲芽菜啊係一等一全部都有揀過嘅，係冇揀。喂，唔係喎，你再擺一條芽菜過嚟。喂，我唔知喺嗰條芽菜有瑕疵喎，喺度你都有瑕疵喎。我咩瑕疵啊？唔好講啦呢啲好嘛？我而家覺得自己咧好熱、好辣，個嘴仲係痹緊，辣到係啦。嗱，而家單就埋咗啦，幾錢啊？咁咧頭先我又咪買咗個178蚊嘅團購嘅，咁咧。再加埋我哋啲飲品咧，34個8，即係其實呢餐就食咗213蚊度咯。係咯，咁上下咯。咁你話213蚊食餐，即係食呢度嘅話，我覺得有更好嘅選擇。我就唔係好飽嘅。咁點算啊？咁都要指示㗎。係，冇錯。不過我發現有樣嘢喎，就係呢度咧個服務 OK 嘅，因為我去洗手間嘅時候咧，臨走咧。發現佢洗手間洗手嗰個位啊，佢好貼心，因為大家食呢咁辣嘅嘢咧，個口啊，肯定會好重味啊嘛。
咁佢會有啲漱口水，嗯一個個好似一啲啫喱咁樣裝嘅漱口水啦，細細個咁樣俾你用嘅。同埋你講起廁所呢樣嘢咧，嗯佢呢度嘅廁所咧，即係你有時翻嚟內地有啲好難聞嘅氣味嘅廁所。係啊呢度個廁所 O K 嘅喎。乾淨。係啊，個味道係 O K 嘅，即係佢唔係有。咁我哋嘅梗唔會專登拍出嚟啦。係係當然啦，當然啦，即係我哋頭先佢嗰個感覺就係咁樣咯。即係值得一讚嘅呢係個就真係。咁不過其實呢間嘢咧，我之前我記得我係嚟食過嘅，我以前食咧都冇咁預製菜係啦，係好食少少嘅，但係而家今次唔知點解俾我感覺好預製菜咯。係咪你耐冇嚟，所以水準下降咗咧？唔知呢個真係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啦，咁啊下次睇下再帶大家去邊度食嘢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